強強啊，嗯，好悶啊！呢排有啲咩節日可以整下嘢咁啊？復活節啦，食出奇蛋。哦，唔好咯，食出奇蛋，超級市場就買到啦。有咩好玩？你講。咁啊，聖誕節啦，食聖誕大餐，整火雞。你咩傻㗎？整火雞？你當你自己大廚啊？妄想。啊，有啦。有冇講你啲九唔搭八嘅意見出嚟啊？咁整薑餅人咯。孺子可教也。大家好，又係我 Kinda 啦。同上一次嘅新聞20相隔咗咁耐，你哋仲記唔記得我係邊個呢？你哋有冇掛住我？有冇？有冇？第一個冇。咁算啦。不過我哋今日好榮幸咁邀請到林志強嚟教我哋整薑餅人，為即將到來嘅聖誕節做好準備。咁我哋而家就一齊開始整薑餅人啦。等陣，洗手先。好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洗完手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嚟介紹下一陣間整薑餅人要用到啲咩材料啦。唔該晒。首先係低筋麵粉啦，金黃色嘅生糖、雞蛋，有呢個蜜糖啦，同埋梳打粉、豆蔻粉啦、丁香粉、肉桂粉同埋薑粉嘅。咁材料就介紹完畢啦。咁我哋而家就一齊嚟開始整啦。好啦，首先量個黃糖先啦，黃糖就量30克，好啦。薑粉就用1/2茶匙，大概咁多左右啦。丁香粉都係1/2茶匙，豆蔻粉都係1/2茶匙，最後肉桂粉就2茶匙，然後就落30克，蜜糖係40克嘅。之後雞蛋就落半隻啦，嗱打散佢，然之後就落半隻，就攞打蛋器將佢哋打起啦，打勻就得㗎啦，打2分鐘。好啦，打完咗之後就靜止佢5分鐘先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量咗麵粉先啦，麵粉就要140克，然之後梳打粉就要落半茶匙啦，落少少得啦。然之後就篩。記得一定要過篩喎，因為唔過篩咧，你麵粉咧同梳打粉就會有好多粒粒啦，咁咧整出嚟你嘅餅咧就會好核突。好啦，過完麵粉之後，跟住就攞蛋糕刀啦，去將佢哋攪拌啦。千祈唔好咧係咁順時針或者逆時針咁攪喎，係 cut 然之後翻一下 ，cut 然之後翻一下，直到啲漿啊同啲麵粉完全融合啦。而且呢個步驟係唔可以用打蛋器嘅，因為如果咧啲麵團咧打過頭嘅話咧會起筋，起筋嘅話曲奇餅咧就唔會脆㗎啦。好啦，攪到你差唔多嗰陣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轉為用手攪㗎啦。所以就係點解頭先叫你哋整甜品之前要洗手要洗手先。我整出嚟咧就太黏嘅話咧，就要酌量咁加翻少少麵粉。好啦，到你啦。好啦。嗱，就買蜜糖先啦，而家你要準備啦。咁咧，當我哋整到佢唔黏手啦，你睇下點樣叫唔黏手咧？咁樣就叫唔黏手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咁我哋蜜糖有咩用咧？梗係有用啦。咁我哋就可以用呢啲紙，知唔知係咩啊？可以用佢嚟代替牛油紙，其實佢係一種環保嘅不織布啦，但係佢可以循環再用。而家興環保啊嘛，記住啦。咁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放喺上面啦，就碌咯喎。碌之前咧，啲麵粉支棍咧就滲一滲啲粉先啦。點解要滲粉咧？就等佢唔好黐嚿麵團，碌出嚟就可以更平，你焗出嚟嘅薑餅就更加靚啦。發布都可以滲少少粉落嚟，咁都會黐嘅喎。好啦，嗱就碌啦，開始。咁佢碌嘅時候，咁我就玩下其他嘢啦。咁佢碌完之後冇理由成塊拎去焗噶嘛。咁我哋就可以攞呢啲，除咗薑餅人，仲有咩啊？聖誕嘅有聖誕樹啦。咁其實唔一定有呢啲公仔嘅，你可以用呢一個材料去焗其他公仔都得嘅。咁隨你喜歡啦，其實。得未啊 ？OK，嗱好啦，呢度碌到呢個厚度就差唔多啦。咁一定要有翻啲厚度喎，唔一定要係一個好完整嘅長方形啊、四方形咁嘅。咁我哋就可以好隨意咁，唔俾呢個你，俾呢個你。好隨意咁喺上面吸公仔啦，大力少少，一，咁你就會見到有個公仔嘅形㗎啦。
咁你當你吸晒啦，冇位啦，咁你就拎起佢啦，拎起啲邊邊位，咁你留翻啲公仔喺上面。嗱，咁樣就留翻你剩翻嘅形狀啦。咁呢啲咧，剩翻就可以一路重複頭先嘅步驟啦。幾可愛！好啦，然之後咧，都係咪咁我拎去焗㗎啦？拎個盤放張紙啦，然之後將佢過落去啦，就要小心啲喎，如果唔係你個公仔就會變樣，變得好核突。千祈唔好好似整到佢好似林志強咁喎。千祈唔好咧將啲曲奇餅放得太邊啊，因為爐邊嘅溫度會比較高，同埋咁樣就會比較易燶咯。咁焗出嚟咧就冇咁靚，可能會有一忽係燶咗㗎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就拎佢焗啦。咁要焗幾耐啊10分鐘。幾熱啊？180度得啦。係咪要熱啊？要熱幾耐啊？5分鐘。好啦，而家個爐就差唔多熱完啦，咁我就可以放入去㗎啦。嗱，爐溫係180度，焗佢10分鐘。10分鐘之後就得食㗎啦。咁而家就過到10分鐘啦，但係咧千祈唔好個爐一停你就拎佢出嚟喎，因為而家冬天啦，室溫太凍啦，你拎佢出嚟咧，啲曲奇餅就會謝咗落去啦，咁你曲奇餅就唔肥就唔靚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可以夾佢出嚟啦。嗱，咁就可以放喺度，等佢喺室溫下面涼咗之後，咁我哋就可以裝飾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我梗係整第2輪㗎啦。嗱，剩翻呢嚿唔係唔整㗎嘛，梗係整埋佢㗎啦。好啦，繼續吸啦，我哋就可以。走啊！走開！阻住我！聖誕樹！忍啦，可以忍啦。走家啦！整都歪咗啦。靚仔啊，似你啊！走！走開！好啦，落色素啦。首先呢包就落我放啲冰喺底。綠色先啦。好啦，而家用綠色啦，再支羹咧就抹一抹佢先啦。攞張紙巾抹一抹佢。嗱，跟住先用第2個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而家就用黃色啦。最後我哋就用紅色啦。整出嚟就深紅色啦。嗱，好啦，而家曲奇餅焗完啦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裝飾啦。我手上呢啲咧就係啱整嘅糖霜啦，係啦，佢呢就係朱古力筆啊，係已經調好顏色嘅朱古力。好啦，咁我哋可以裝飾啦。我揀呢個，呢塊靚仔啲。可以出貓。好啦。佢結咗。而家天氣實在太凍。係啦，如果朱古力筆結咗嘅話咧，就放翻落水邊去熱一熱佢啦。嗱，大家睇下呢個成功嘅作品。我喺度係咯，我未得。嗱，如果想睇失敗嘅作品咧，就要睇下佢嗰啲啦。嗱，好啦，我哋又整完啦，呢啲係成功嘅作品。我呢個靚啲，大家邊啲靚啲咯？咁你就我啲靚啲啦，係咪？聖誕叔叔。好啦，嗱，咁我哋整完啦，要送俾人嘅話，我哋喺入落袋度。聖誕氣氛。嗱，睇下，咁樣就包完㗎啦，就送俾人啦。幾靚？我靚啲。同埋冇理由咁自私，次次都我哋決定整得㗎嘛。如果你哋有意見，而嗰樣嘢我哋又識整，又唔太難、唔太複雜嘅話咧，咁我哋咧都會好盡力咁教你哋整嘅。咁你哋咧可以喺學生會嘅 Facebook 專頁度留言啊，或者喺呢一條嘅新聞20嗰度下面留言，咁我哋都會盡力解答你嘅問題啦。你做咩幫佢大陸喎啊？